大家好啦，咁我今次咧就要拍呢條片咧，就係講我四大唔中意人哋拍片嘅一啲點講好咧，即係一啲嘅技巧啦，我唔中意一啲方法啦。咁其實呢啲方法可能有陣時我都會犯嘅，係但係我都拍啦。好，咁第一個就係咧，咁我今次就冇寫紙嘅，就口講啦，因為我啲紙已經唔見晒，OK。好慘。咁咧，第一咧 ，number one 咧就係成日跌 cam 啦，即係你影緊嘢，譬如影緊一樣好緊要嘅嘢，拍緊片啊。咁但係你無啦啦成日跌 cam，咁唔係路喎。咁就係成日跌 cam 啊，第一個。好啊，咁我而家係會示範俾大家睇嘅。好，咁大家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就要講一件事嘅。咁呢件事咧係咩咧？係啊，唔好意思啲 cam。係咁呢件事咧就係講我今日咧就買咗一個好靚嘅袋啦。係大家睇呢個袋係咪幾靚？唉，睇睇呢個袋，靚到咁啊，幾靚！唔好意思，我有啲 cam 啊，好啦。咁我頭先咧就示範咗佢不斷咧就會跌 cam 啦，而且跌得好嚴重。係啦，咁第二咧就係成日都震啦，即係你手揸 cam 啦，成日都震啦。Hello 大家好啊，咁我今次咧就要介紹我面前嘅呢一堆公仔啦。睇一睇呢堆公仔幾精品，幾靚，幾精美。咁首先咧，最底咧就有呢一個嘅 XO 啦，即係唔係 EXO 嗰個 XO 啊，係個卡通啦。咁咧我頭先就示範咗，咁我個人咧唔知係咪腦震盪定唔知點咧，佢咧就手震得好緊要啦。好，咁第三咧就係好多噪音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就要示範啦。好，咁 hello 大家好啦，今次咧我就要拍呢條片咧就係講我呢個嘅袋啦，睇呢個袋幾靚。係咁，唔知聽唔聽到嗰陣噪音啊？我就係拍咗頭先，即係咁拍頭先嗰個喇叭啦。咁但係我唔知有冇聽到噪音啊？冇嘅話就唔好見怪，因為我都唔係好知點樣製造噪音。好啦，咁跟住就係第四咧，就係即係你無啦啦，譬如你就係影緊一樣嘢嘅，咁但係你咧就未準備好嗰樣嘢咧，結果就整到嗰樣嘢成日爛或者成日跌啦，即係好唔專業咯，你明唔明？即係我唔係話我自己好專業，就係話咁樣咧，觀眾可能就唔中意睇啲咁嘅片咯。咁而家就示範啦。大家好，今次咧就要介紹呢個初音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等我睇翻先。今次咧就要介紹呢個初音 figure，呢個幾得意，呢個幾可愛。哎呀！係頭先咧就跌咗兩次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係爛咗兩次。咁我頭先咧就示範咗呢個講呢個介紹一樣嘢或者講一樣嘢嘅時候咧，就成日都整跌佢或者整爛佢啦。咁好似我頭先咁樣整個 figure 咧，佢就係咁甩啦。係而家係真係甩。咁我呢段 video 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可能大家可能會覺得我拍得好差或者好無聊啦。咁我都冇計，我會盡量改善嘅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